我哋咧就講開呢個秦漢之際，係咁啊講到開始緊張啦，楚漢之爭啦，係啊，開始講到好緊張啦。劉邦喺滎陽嘅地方俾項羽重重圍困，咁在此之前，劉邦曾經好成功咁打敗過項羽一次，就係絕咗佢個糧道。今次調轉，自己嘅糧道俾項羽絕咗，咁但係佢喺滎陽都據守咗一年，算係好叻噶，好慳噶啦，食得，咁都要走噶。咁陳平就用反間計，就擊死咗阿鄭曾、范增。范增係啊，咁啊，范增死完之後咧，滎陽之圍未解，項羽照樣圍住佢。咁點咧？雖然冇咗個死對頭范增，但係未解圍噃。咁嗰陣時咧，就劉邦呢一世人真係要多謝呢個人。呢個人叫做紀信。紀信，紀律嘅紀，紀信。紀信就其實唔係劉邦嘅親信，不過好忠心劉邦。咁喺呢個時期佢就話：嗱咁啦，我扮假漢王，由東門出去投降，你就由西門走，突圍走。哇！咁啊，終於即係準備犧牲噶咯，講真。梗係啦，嗰陣時你講。咁劉邦就用咗你計啦。咁就突圍到，紀信就坐住架黃蓋嘅車，大開東門城門，等於數百騎啦。嗌啲軍隊話：漢王而家出嚟投降。哇，轟動啊！東門啲士兵歡呼啦，打贏啊嘛，唔使打就佢出嚟投降啦。係咯，見住成扎人冇帶兵器咁，成扎咁帶埋啲宮女咁出嚟啊。顯然唔係打仗啦。由啲宮女咁擁住架車出嚟，後邊跟尾嗰啲都冇揸武器，仲咪投降？哇，歡呼！咁實圍住咧喺其他三門啊，嗰啲士兵都嚟睇咯噃。係投降啊嘛，熱鬧啦，梗係睇下熱鬧啦，睇下看劉邦點樣投降啊嘛。咁啊，於是佢哋一齊就嗰啲兵一齊湧晒東門。擁住阿劉邦嗰啲車，圍住佢架車就送去項羽嗰度啦。咁嗰陣時西門就防守空虛啦，個圍困就係咁，劉邦就走咗啦，容易突圍啦，都冇咩人冇人啦，冇咩人攔咗啦。咁一紀信一見到項羽就穿煲啦，梗係項羽同阿劉邦結拜兄弟，個樣唔認得，梗係咁啊。阿紀信就話：我就扮漢王，假漢王。真漢王已經走咗啦。項羽聽見就梗係火起無名，火起三千丈。係啦，嬲到。於是生將佢烹咗，又食咗佢，生煮咗佢嚟食。呢個項羽生煮死煮熟佢嚟食。哇，諗埋啲咁難受嘅懲罰嘅。嗱，咁呢個紀信呢，喺歷史上淨係記錄呢一段嘅。但係如果冇呢一段啊，冇漢朝，冇漢代，因為滎陽一定俾又冇糧食，一定俾項羽攻入，一定俾項羽攻入。如果俾項羽攻入，就冇以後嘅歷史。咁喺呢度咧，劉邦就已經係第4次突圍啦。我哋以前講過佢啊，有幾次係啦，帶住10幾騎人啊，即係話佢大敗過俾項羽4次，都就帶幾廿人走嘅啫。咁佢刺在乜咧？佢刺在佢外圍仲有佢個兵，咪佢結交咗3個嘛。封地俾3個人啊嘛。係啊，一個彭越，一個英布，一個韓信啊嘛。係封佢哋3個做王啊嘛。係佢諗住出邊呢3個可以。咁雖然咧就未有封地俾佢哋，但係俾咗王嘅名義佢哋啊嘛。咁所以佢仲有，即係唔係冇部隊喺外圍。係佢就試住咁啫。咁而家咧。就有個戲劇性嘅嘢啦，就係呢段嘅歷史咧，就叫做漢王奪印。漢王奪日啊？奪印啊？奪印，搶嘅印。嗱，咁在此之前要慢慢講。滎陽城就俾阿項羽攞咗啦，但係滎陽本來係劉邦嘅根據地。係。
除咗呢個大城之外，周圍仲有好多地方噶嘛。係啊，當然啦。咁劉邦覺得自己嘅根據勢力就喺滎陽一帶，佢走完之後呢，仲想派人翻去喺滎陽嗰度點樣項羽唔去嘅地方，自己點樣喺嗰度組翻軍隊，點樣再管理翻好佢，點樣統治翻佢，點樣守翻一啲城仔。哦，佢想咁嘅打算。咁呢個時候呢，就有個謀士啊，同佢講：你咁做唔啱。呢個就叫袁生，書生嘅生，即係佢咩名啊唔知啦。總之知道佢姓袁啦。係，其實呢個袁生咧，如果用當時嘅話嚟讀，同埋而家我哋廣東話讀就係袁生。呢個生字其實讀生嘅。係，袁生，而家我哋叫人哋陳生、李生。係啊。呢個就係袁生啦。係。咁佢話你咁好弊，你如果喺滎陽一帶活動，你去到邊度，項羽即刻派兵去追到你邊度。你冇得打嘅，大城你都守唔住，你仲守嗰啲附近啲細城仔，一兩個縣嗰啲城幾單薄，用乜嘢打？咪佢話你要點咧？你要引開項羽，然後先至派人入滎陽嗰度運作，你先至可以喺滎陽恢復元氣。要引到項羽嚟滎陽，所以你最着數嘅辦法係點咧？你而家去揾彭越。去揾韓信，咁然後就帶一支兵，你去到邊度咧？項羽就實追到你去邊度。佢越追越遠咧，滎陽就冇楚兵嘅力量啦。咁你先至派人翻去滎陽嗰度重整你嘅旗鼓，呢條就係高橋。咦？聽落都幾合理喎。梗係啦，你喺滎陽一帶活動，項羽又係個主力，又喺滎陽，佢問你去到邊就打邊啦。係咯。所以劉邦成功就係佢附近左近好多謀士，好多叻嘅謀士啊。叻嘅謀士，及時能夠獻計。而項羽慘就慘在淨係得個范增。仲而家喺呢個時候講到咧，已經仲死埋先遊啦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劉邦好彩啦。因為彭越啊，佢籠絡咗3個係屬於自己嘅大臣，不過啲屬於自己嘅臣子嗰陣時都唔穩定噶嘛。佢實情控制唔到人哋啲兵噶嘛。就彭越、英布、韓信啊嘛，係3個啊嘛。咁彭越嘅兵又好少，係幾萬人嘅啫。咁佢嗰時咧就有一支細嘅楚兵咧，就俾佢打大敗，殲滅咗佢咁滯。咁犀利？佢就帶住名將嚟噶彭越。咁呢啲殘兵翻嚟報俾阿項羽聽，項羽大怒啦。彭越匹夫，居然有膽，於是項羽係最叻，就嬲邊個就即刻帶主力部隊去打邊個噶嘛。係啊，咁就帶大兵去。真係好得閒，真係。係佢未安樂過。係咯。你嘆過佢？係，我諗都係。佢帶大軍即刻去打彭越。咁嗰陣時，劉邦咧就有一個呢段空隙時間俾佢休整啦。咁嗰陣時，劉邦就去到韓信嘅營寨。韓信嗰陣時就有一個同韓信拍檔嘅，就叫做張儀。張儀係老將。就當時啊，陳馀啊，佢哋作反嘅時，佢已經係大將嚟噶啦。咁嗰陣時講過話嗰啲。殘部好多就歸咗係唔係歸項羽就歸劉邦啊嘛。咁呢個張儀咧就係歸咗劉邦嗰邊。係咁就史記寫呢段嘢寫到好生動。漢王劉邦如果嗰陣時一支兵都冇過佢自己，得10零騎跟住佢啫噃。張良嗰啲冚唪唥唔喺身邊啦。我諗佢最叻就係佢個袁生啦。係咯。連陳平嗰陣時都冇歷史冇寫佢喺邊度，可能都分走散咗。係咯。咁如果帶住10幾騎一入韓信、張儀嘅營嘅部隊裏邊，韓信、張儀見到你衛隊都冇一支，好可能鋸咗你噶噃。係啊，你真係搏下佢咋？即係嗰時咁亂嘅時勢，咁殺咗你都唔知啦。係咯，你估佢哋兩個真係忠心到咁啊？咁所以咧，呢個劉邦自己諗出嚟嘅計。佢直情不動聲色，冇使人通報，就咁10幾匹馬扮做客商咁樣，
喺路上行，就去到韓信張儀嗰度，去到佢仲唔入營，揀到朝頭早天蒙光嗰陣時，突然之間出現，換翻晒將領嘅衫。咁嗰啲營兵問做咩啊？咁佢話漢王有重要嘅情報要見啊將軍。咁就入咗去啦。通傳即刻入咗去啦。冇通傳，一講咗就行入去啦。佢就俾一啲證據俾嗰啲守兵睇，啲守兵就開閘俾佢入咗去啦。漢王派我嚟傳令嘅，咁我咪揸住啲令。個令牌係啦。咁我哋真噶啦。係。一入到去，韓信同張儀未起身，佢奪其印啊！佢個印擺喺邊度？佢唰聲搶咗個印喺手。咁即係代，然後先叫佢起身啦。出嚟冇叫佢起身，然後出嚟揸住個印同啲令牌，擂鼓聚軍，印喺我度，而家由我指揮。哇！佢兩個一瞓醒啊，張儀、韓信瞓醒，大驚，原來漢王嚟咗，即刻着衫出嚟見啦。咁嗰陣時佢已經揸住個印旗，漢王係啦。咁啊，嗰陣時啲軍事好老實，邊個有印有令就係聽邊個噶啦。係啦，嗰時係真係嘅，咁樣噶嗬。所以而家寫武俠小說，嗰啲咩幫都有個咩牌嘅嘛，啲幫主。係啊，冇個牌咧就唔得噶，係啊。所以就打死就要搶咗個牌啊嘛。係啦，邊個搶咗個牌就得噶啦嘛。係啦，真係奇怪嘅，真係唔知點解咁嘅。唔係認人嘅，認個牌嘅。係啦，佢可能跟瑞士銀行嗰個方法，認密碼唔認人。而家一樣啦。係啦。佢而家認密碼唔認人，係啦，就認個人。係啦。咁佢就將韓信嘅軍隊成支搶咗過嚟。咁喺個同時咧，張良嚟到啦。哇！咁及時雨嘅。咁兩個密針，劉邦話其實而家局勢好唔穩定。唉，佢哋實情都唔知係咪幫我，唔知會唔會反我。而家我雖然統住佢支軍，但係實際上嗰啲軍就俾佢管開，都唔知會唔會作反。好危險個局面。你有咩教我咧？有咩嘢教？講下咩計仔俾我聽咧？係咧。阿張良佢話好簡單，你封王不封地，三個你都封咗王，你冇封地俾佢，佢冇實際嘅地俾佢收稅，冇實際嘅地俾佢管，所以佢會有起疑心。如果你俾個實際嘅地方俾佢管，俾佢收稅，即係佢變咗個獨立嘅小王國，佢就會對你啊唔會有疑心。咁啊，劉邦話好啦，封地俾佢哋啦。咁在之前我哋咪講過，韓信曾經話要求封假齊王。齊王啊，係假齊王，韓信就踢漢高祖一腳，漢高祖就話假嘅咩？做真。係啦。咁但係封咗之後冇封地啊嘛。咁於是佢就封地俾呢三個人。即係其實我有個問題想問一問，嗰時打到咁亂，啲地方有時係你佔，有時係我佔，其實佢封咗地，即係其實意思話將來如果我統領嗰個地方就係你嘅啫噃，即係封咗俾你用嘅啫噃，或者你自己可以。咁嗰啲地方係劉邦嘅咧，應該項羽打唔到過去。哦，咁樣。因為地方太闊太大。而家成日講到項羽打親都贏咧，係得佢一支兵，佢自己帶嘅支兵就去到邊度贏到邊度。所以72戰戰無不利，咁犀利，打72場大戰冇一次唔贏嘅，幾犀利，好似韓生打官司咁嘅，打親都贏嘅。嗱，咁所以佢封地係真嘅，除非項羽去打砌嘅啫，咁佢封咗俾你啦，項羽去砌，你就自己去打同項羽打啦。哦，咁樣計嘅，你有兵啊嘛，係。即係你照保護你自己國土啦，因為有啲地理噶嘛。咁喺過呢一個時期咧，楚項羽唔知啦，咁聰明，唔知聽邊個教佢，就搵人去說啊韓信。咦，咁犀利？佢話嗱，而家天下三分，我一個勢力，劉邦一個勢力，仲有邊個？最大嘅勢，其他最大勢力嘅你。哦，你幫我就我贏，你幫劉邦可能劉邦贏。但你幫咗劉邦，劉邦贏咗我，你都係要臣服於劉邦，不如我哋相約，
我係講義氣嘅。天下三分，嗱，三分天下咧，唔係諸葛亮開始講，項羽講嘅。哦，佢咁樣碎佢，咁啊嗱，嗰張地圖我而家話俾你睇，呢幅係我嘅，呢幅係你嘅，呢幅俾劉邦嘅，好唔好？韓信本來非常動心，係咯，想答應佢自己都中意噶嘛，佢想要學齊王。項羽派嘅使者咧就講錯一句說話，佢話大王同漢王有舊，有舊者即係有舊關係，係以前係老闆同伙計。你講個大王係即係阿韓信，韓信就先封王，梗係大王啦，所以大王應該念舊。韓信一撩起呢句嘢，當堂唔答應，本來想答應唔答應，因為佢當年喺楚項羽嘅旗下，淒涼到不得了，係啊，又屈不得志，講幾做火頭大將軍，講幾，後來升到最高都升到做執擊郎。執擊郎喺度守住個營門口，但係又講幾次都俾佢唔聽吓，提議呢啲獻計又唔聽。當時佢真係屈不得志啊嘛，屈不得志嘅事實俾人蝦過噶啦嘛，又俾楚霸王鬧過，又俾人笑過，即係呢個咁嘅舊老細，你仲提我嘅關係？咁等於一間公司，佢喺度打工唔開心，鬧人。後來出去整一間大公司，大家競爭。係。咁你而家去為我哋兩間公司合作啊？咁。係。我哋都係我舊做過舊伙計啊咁。你不提此也罷，一提起嚟深仇舊恨。我做你伙計嗰陣時淒涼到咁，你而家仲唔提呢筆？係。所以個說客唔掂啊，項羽嗰個。真係。呢個底下手下真係冇人，噏得就噏。一講呢個嘢，韓信就鬧。佢話我就夠同漢王有舊啦，佢又夠我舊老闆啦，好多添，冇舊老闆，佢對我幾好啊，係啊，呢佢封我王，係啊，又拜咩登壇拜將，係，咁你仲睇走，咁就趕走咗佢，冇煮咗佢嚟食，今次，咁嗰陣時劉邦又派人去說韓信，將軍唔好有異心，漢王唔會對你唔住，嗱而家封咗地俾你，將來唔會喐你嘅封地，係將來如果漢王得天下，你就係一人之下萬人之上。咁不過喺嗰個時候咧，韓信手下有個謀士叫做蒯通，姓蒯嘅，呢個蒯通而同韓信睇相為名，係就衰佢。佢話相君之面不過封侯，睇你個面嘅相，你最多封侯嘅。相君之背咧，喺呢個背脊咧就貴不可移。相君之面即係話你跟住劉邦，相君之背就背住劉邦，即係反劉邦啦。係就貴不可移。哇！可以做天子，即係暗示佢。咁就做借睇相嚟講。咁韓信聽完之後心喐喐，咁佢話好啦，先生優異，好啦，就講到呢度啦，先生。係啊，就唔好再講啦。係啊，等我諗下。等我再諗，你真係叻，韓信就咁啊！等我諗下先。喺史記度講到好精彩噶。咁蒯通知道佢唔會用自己嘅計，一唔用自己計，佢將來自己衰，佢作反呢件事穿煲就有罪，所以就跟住就扮癲啦，長狂即係詐癲。扮癲佬，咁就後來不知所蹤，不知下落。後來韓信被殺嘅時就話悔不聽蒯文通之言，如果當時聽佢話作反就冇事。唉，不過世事啊，點樣會可以預料得到啊？嗰時變數咁大。係啦，嗱，咁喺嗰陣時就項羽究竟點解咁驚韓信同最驚韓信，另外都驚阿彭越同英布。就因為佢同楚王會戰嗰陣時啊，係就召過佢兩支軍隊嚟幫手，兩支軍隊都係派1000幾百兵咁去，咁佢知道佢哋冇誠意啦，大軍唔係幫，即係冇全力以赴啦，嗬？冇啊，近即係等於應酬你，求其你係啦，求其。咁喺嗰陣時，韓信就終於左度右度，唔知佢乜嘢心理狀態，終於就決定又唔三分天下。都係幫翻劉邦。
咁歷史度冇講清楚佢究竟有啲乜嘢原因，基於咩因素？點解人哋碎佢啊？個拐通碎佢都唔反。項羽叫佢三分天下，本來一個好好建議，鼎足而立，三個勢力又係好好建議，點解佢又唔聽呢？咁咧歷史上就話韓信有人批評歷史，即係後來啲人討論嘅歷史，係就話韓信有婦人之仁，佢有人心，不過呢個人心唔係大丈夫，係婦人嘅，嗰啲細嘅嘢，係唔忍心，唔係大嘅人，係細嘅人。話佢嘅性格基本上有咁嘅性格，雖然佢係豪傑英雄，但係佢心理狀態上有咁。咁佢都因為劉邦又登壇大將，又成又鋒芒，咁佢覺得背叛佢好似唔啱，不義，覺得自己，所以喺呢個重要關頭，佢就決定幫劉邦。咁佢決定幫劉邦咧，彭越、英布又跟佢哋。因為佢係最大勢力啊嘛嗰陣時。咁呢個就係一個歷史上嘅大關鍵。彭越就我哋講過最叻打游擊戰，係咁佢繼續帶住幾萬人，其實好少人嘅啫。彭越、英布同韓信就駐紮住軍隊，牽制住項羽。彭越就打游擊戰喺後邊繞佢個糧道，等到你項羽派兵去打佢嘅時，佢又走晒，又喺第二度出現啦。佢幾萬人打游擊戰就容易。咁啊，楚項羽就真係扎條啦！唉，佢話要捉咗彭越嚟煲咗佢嚟食。係啦，梗係啦，咁曳走嚟走去，咁樣皮絲啊變咗項羽。咁嗰陣時劉邦除咗英布、韓信兩支兵支持佢之外咧，慢慢就整頓翻啲舊部，其實好少人，係幾萬人啫。韓信係幾十萬人。英布係20幾萬人，彭越係幾萬人，咁啊項羽咧就10幾萬人，即係佢支大軍嗰支主力啊10幾萬，其他外圍梗係有啲啦，有啦。對比之下就應該仲係劉邦嘅力量大，但係劉邦自己控制到嘅力量少啊嘛。咁啊係啊，因為大部分喺韓信嗰度，所以呢度岌岌可危。嗰陣時漢高祖食飯都食不甘味，係劉邦就終於喺垓下呢個地方就整頓咗力量，停留落嚟。呢個垓字咧就係土字邊一個亥字，子丑寅卯辰巳未申酉戌亥個亥。咁我哋習慣係讀垓，咁呢個垓咧而家話要讀垓下，咁其實個垓咧應垓個垓字我哋係咪讀垓啊？國語係啊，應該係咪應該啊？係。咁即係話垓下嗰時咧，我哋冇將呢個字變讀。應該變咗應該係變讀，但係讀地方名咧，廣東話就習慣唔變讀嘅。哦，係咁。保存佢嘅音，容易溝通啊嘛。你話垓下咁人哋唔識，你話垓下咁佢唔識廣東話，人哋知道講垓下。啊，咁啊係。等於番禺。個番字係番字啊嘛，係啊。喺古秦代呢個字讀番字啊嘛，咁廣東話就冇將呢個番字變讀做番字，喺其他嘅地方就佢變咗讀啦，其他嘅用途。但係一講到地名番禺係，佢唔會跟住變讀做番禺啦。所以我哋好多時候要理解咁啊，垓下呢個地方啊，即係而家佢哋講啊。咁就好出名嘅垓下之圍啊，圍住楚霸王，靠乜嘢嚟圍咧？就靠各路大軍，終於決定幫漢王。係由韓信開始帶頭，有啲諸侯嘅細部隊就嚟，英布、韓信係主力，劉邦嗰支叫做主力，實情好弱嘅主力，仲有啲諸侯啲軍隊，其實都係好少人，其實佢哋驚。佢係好勇猛啊！阿項羽嗰支軍隊係佢自72戰戰無不利啊嘛，個俾佢打到怕啊嘛，係咯。見佢打仗啲曾經嗰啲諸侯啲將軍見咗佢失迎佢啊嘛，係跪喺地下嚟攔住用膝頭哥行路啊嘛，嚟迎接阿項羽啊嘛。你話驚到咩地步啊？係嗱，咁喺呢個垓下嘅地方，
兩軍大會戰。咁喺呢個時候，以前講話阿劉邦走失嘅時候，就走失咗個老豆噶嘛，同埋個妻子就見翻啲仔女啫嘛。咁項羽就整張大玉台，將阿劉太公，即係阿劉邦個爸爸扯身綁住出嚟，擺喺張玉台度。我話你唔投降，我就劏咗佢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劉邦就拍馬出嚟。佢話嗱，我同你當年結拜兄弟，所以我個爸爸即係你爸爸。如果你要劏你嘅爸爸咧，煮熟咗佢咧，你分我一杯羹。嗱，呢句術語話分一杯羹。係啦。而家我哋有時話分一杯羹。係啊。嗱，你煮熟咗你嘅爸爸，佢唔係話我個爸爸噃，我個爸爸。嗱，佢呢啲邏輯真係夾硬嚟嘅噃。我同你兄弟，我個爸爸就係你個爸爸。如果你劏你個爸爸嚟煮熟佢咧，你分我一杯羹啦。俾杯佢個肉羹我食啊，分一杯我食啊。即係話你劏咗佢唔緊要，你食我都食。激到項羽啊，扎扎跳，有咁嘅衰仔嘅，劏我老豆佢都出嚟咁樣講嘢嘅，咁就嬲起嚟，挽弓啪一箭射過去。呢啲叫冷箭。項羽箭法甚好，當時嚟到好遠，支箭噥聲射中劉邦個胸。劉邦好威好叻，一中箭，佢第一個反應就一伏喺個馬背，暗中將啲箭拔出嚟，就揸喺手撳住隻腳。佢話個衰仔一射中我隻腳咁，大聲咁講，舉起支箭，射中我隻腳咁。嗱，呢啲劉邦嘅機智，係因為四圍人頭湧湧，睇住晒，睇唔清射必中邊度。一中個胸佢就伏低，就掹箭撳腳，動作快。人哋以為佢真係射中隻腳，咁射中腳就冇事啊。係呢個中個心口或者射中個心口就唔知佢係生係死噶嘛。咁啲人就會軍心大亂啦。係啦，咁中咗腳啫嘛。好啦，我射中我隻腳啦，退兵翻去回營休息。咁醒下先，佢傷得好重，只有佢親信知道佢係中咗胸，係，所以佢要即刻要療養。咁啊呢段期間呢，項羽就日日挑戰，佢日日不出，堅守不出。咁呢段時候咧，就韓信同英布兩支兵好起作用啊！點解佢唔敢衝過去攻劉邦嘅營咧？就係因為旁邊有兩支兵，佢面對住劉邦，但係左右有兩支大軍，兩隻老虎睇住自己。係咯，如果唔係就夾，即係佢一出嚟可以兩隻。你一急嘅時候，兩隻老虎喺後邊包圍。係啦，咁就弊啦。一個兜督將軍打過嚟，冇勝算，打前又要打後。係咯。咁再加上彭越喺嗰陣時加強佢嘅游擊活動，所以歷史上最早嘅游擊隊係彭越啊！真係你要記住咧，呢個打游擊戰嘅老祖宗，擅長打游擊戰，毛澤東都學佢嘅，係真係學佢嘅。咁佢又要派兵去應付嗰啲游擊隊，即係話佢四邊要應付，係前面對住劉邦，左右呢個英布同埋韓信，後邊有彭越喺度搞下，咁就於是雙方對峙咗幾十日，係冇正面交鋒。咁項羽又始終冇殺到劉太公，亦都冇難為佢個老婆，因為佢有義氣，所以歷史上項羽真係一個好人嚟噶，好過劉邦好多噶，講人格啊。除咗佢係比較暴躁啲之外，係就中意食人，係佢食人就係出下氣啫，佢唔係真係中意食嘅。出下氣即係你水得滯，生湯咗你，煮咗你嚟食。明白。嗱咁樣，劉邦個戰傷又好翻啦，咁就於是可以策劃陰謀啦。哇！通常講到咁緊張嘅時候咧，亦都係我哋節目嘅尾聲嘅時候。因為我哋係即係好似人哋無線劇集咁刻意安排，咁一到突然之間好緊張嘅鏡頭，咁咧你就要追下一個禮拜咁。我哋又係啦，我哋咧要如果有興趣知道完噶啦，咁要知道究竟劉邦好翻戰傷，究竟策咩陰謀咧？佢哋對峙咗幾日之後，又大家點樣做咧？咁樣，咁我哋就下星期先至同大家解開個謎啦。我仲有得講，係下個禮拜都講，唔使心急師傅。好，多謝大家收聽，多謝大家師傅，拜拜。